嚇！我屌啊！你唔早講啊！當個廢啊！唔記得帶我身份證添。唉，算啦。阿 Sir 唔記得帶我身份證，我幫你睇下。What the fuck? For bro? Hey! Hey! 喂，停個喂！喂！喂 fuck！哇你！同學睇緊啲乜嘢啊？喂，我啊唔關事。停啦喂！冇睇咩？冇啊，得啦。繼續上堂。但係我入咗類似我上網睇到啫，雖然好想去睇下，但算啦，費事俾人睇到我變態，走去上賊。頂你個仔！你依個細冇紙巾，有冇搞錯啊？哇頂！唔係，真係好臭！我一定揾到個方法，冇理由唔抹噶嘛，冇理由用底褲抹噶嘛，條底褲 Superman 嚟㗎，唔通我真係好似淘寶龜龍咁樣爬牆拎嘅？再攞啲唔係辦法喎，應該冇人嘅。唉唔理啦，就咁決定啦。Nice。上同佢分手之後，我改心咗動主意。咦？想拍拖啊？唉，屌，唔能諗。咁咪搞乜諗？